噔噔，呢個就係2026香港小姐限定嘅芳療花水護膚套裝，入邊咧有齊 Eleanor 嘅王牌精華、面霜、眼霜，仲有妝前底霜，仲好香石添，可以俾人咧由內到外去散發自信嘅魅力。而且佢仲可以抗初老啦，同埋去水腫添。你再望下佢嘅包裝，非常之靚㗎，佢係法式花園嘅靈感插畫，所以咧送俾人咧就啱晒啦。哇，咁好嘅！其實我最主要我自己都用緊呢個精華㗎，佢入面係包含咗10種天然花卉，然後最主要咧佢個成分係2理酵母發酵鋁液，而且咧佢可以幫助我哋改善個肌膚狀態，同埋可以提升我哋嘅光澤度，而且最主要咧佢可以改善我哋嘅皮膚細紋啊，同埋淡化下我哋抗氧。而且佢最主要係可以適合我哋保濕效果。冇錯啊，所以呢一個產品呢，真係送禮自用都啱㗎。咁喺我手上嘅呢一款呢，就係我哋嘅芳療花水護膚套裝嘅面霜。咁呢款面霜呢，可以幫助我哋嘅肌膚深層去補水，仲可以亮白緊緻我哋嘅肌膚。呢一款面霜入邊仲有個好特別嘅成分，就係咖啡因同埋勝肽啊。呢兩個成分咧係我哋呢種上鏡嘅女仔最需要嘅成分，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嘅面部去除水腫，仲可以幫我哋緊緻我哋嘅肌膚，同埋抗氧化同埋抗糖，去令我哋嘅肌膚更加緊緻透亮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介紹嘅係呢個系列嘅眼霜啦。用咗呢個眼霜，我哋個眼唔會覺得乾巴巴，同埋可以淡化眼紋。咁我哋搭配呢款眼霜同埋呢款面霜呢，就會獲得緊緻又透亮嘅皮膚啦。我哋淨係會用到2個唔同嘅產品，一個呢係我哋嘅花漾潤色妝前底霜，另一個呢就係我哋嘅幻彩明亮4色胭脂啦。佢嘅質地呢係好輕盈嘅，而且延展度呢都非常順滑，就可以打造一個呢自然貼膚、水潤但係唔黏膩嘅妝效。咁呢，佢入邊有添加日本晚櫻花啦、稻草啦同埋洋薔薇花嘅精粹。係啊，呢啲成分都可以好好嘅舒緩我哋嘅肌膚嘅，同埋咧都可以抗氧化。我哋下一步就可以用到我哋呢一個4色胭脂啦，佢就係集齊咗4種唔同嘅顏色喺一個盒入邊，佢嘅色調咧就係由淺色至到鮮明，可以單獨使用或者係混合喺一齊啦。我就會選擇咧用深色嚟做眼影啦，之後混合其他嘅顏色喺一齊去做胭脂嘅。佢入邊咧係添加咗咧透明珍珠顆粒嘅，令到佢一個粉質係非常之細緻幼滑嘅，所以就可以同我哋嘅底妝完美嘅融合，輕輕一掃就可以擁有紅潤嘅好氣色。呢款面膜融合咗芳療理念加 Clean Beauty 純正美學，富含多種植物精髓，敷咗咧就可以深入肌底，保濕鎖水啊！咁神奇，我都要試下先。係啊，呢款面膜咧仲有另一個好神奇嘅功效，就係咧佢含咗好多嘅營養成分啦，好似蠶絲膠蛋白啦，所以咧敷咗之後就可以幫助我哋促進膠原生成、淡化細紋，敷咗就係保濕彈潤肌啦。我呢排咁啱就有一個心頭好想推薦俾你啦，佢都係同一個系列嘅，佢就係芳療花水液靈緊緻眼膜啦。哦，係咪呢款啊？係啊，就係呢一款啊。佢咧係專為我哋眼部乾紋同埋浮腫問題所設計嘅。佢其實咧係擁有強效嘅抗皺功能成分，咁即係我哋嘅乙酰基氯肽白啦。佢可以促進我哋嘅膠原生成啦，仲可以淡化我哋嘅眼部細紋添。哇，咁神奇！咁我都想問咧，因為我經常捱夜做嘢啦，同埋咧長時間對住個 mon，咁呢款眼膜會唔會有功效咧？我都知 Agnes 你呢排要捱夜寫 paper 好辛苦，咁呢個眼膜正正好啱你嘅需要，因為佢入邊有咖啡因脂質體，係可以淡化我哋嘅眼袋啦，同埋可以消腫噶。佢係可以做到防曬、養膚同埋調節膚色一剔過，有 SPF 50+、PA 4個+，最強防曬功效㗎。吓？咁你真係可以抵禦到紫外線同埋電腦藍光？點止啊！佢仲有65%護膚成分，可以做到保濕鎖水同埋提高抗氧化添。呢個絕對係我哋嘅夏日必備好物。嗱，呢支精華水咧有膠原蛋白聚合物啦，可以提升我哋皮膚緊緻，仲有抗氧美白功能添。因為入邊咧有多重嘅玫瑰萃取啦，同埋搭配咗抗皺保濕膠囊，
咁就可以幫我哋嘅肌膚深層鎖水之餘呢，又可以減淡皺紋喎。咁令到我哋嘅底妝更加貼服，就可以輕鬆 get 到無瑕嘅上鏡肌啦。